我今日嘅題目咧係6步打入團宇宙 Go， 我哋開始啦。有冇諗過點樣做到客戶心目中嘅 Master Trust Advisor 咧？今日我哋嘅題目係發掘創不同，我想俾大家一個新嘅方法，點樣做到客戶心目中嘅 Master Trust Advisor。亦都有冇諗過創造一道唔一樣嘅風景去 present 自己咧？大家好，我係 Phyllis Chan。我從事咗今日嘅保險事業咧，從事咗10年啦。大家以為咧團宇宙係咪團隊發展個團？但係並唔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係團體事業、公司保險、團體醫療嗰個團喎。唔知在座各位有冇邊一位同我一樣係從事團體事業，亦都好專注呢一方面嘅發展㗎？舉一舉手俾我大家睇一睇下。有一個。唔多係咪啊？咁果然係大家係希望喺度咧發掘創不同。喺我過往個10年嘅工作生涯當中咧，我已經係累積超過50多60個位嘅公司客戶，而呢紮嘅公司客戶咧係令到我嘅事業啦、發展啦、團隊啦、收入啦、客源啦都係非常之穩定地進步成長嘅。咁所以咧就同大家想分享一下咧，譬如我團宇宙咧係點樣去開展出嚟嘅。咁亦都係因為個團宇宙咧，令到我自己嗰個面向咧同埋風景有少少唔一樣。我唔係做 individuals 個人生意起家，我係做團宇宙起家。所以亦都係2020年度咧，因為呢一個差異性令我贏得 LUA 嘅 Best Financial Planner Award 嘅金獎同埋金鐘金，係啦。多謝各位。咁亦都係因為呢啲差異性咧，俾我去到一個更加大嘅舞台上咧，去做一啲唔同嘅分享。咁我覺得分享其實我自己都好大嘅得着嘅，因為團宇宙呢件事情咧，並唔係個個都夠膽去做，或者有心去做。好多時候咧，我哋入行嘅時候，有唔同嘅文化啦，有唔同嘅諗法啦，大家都中意做個人嘅生意，因為單一、容易、簡單、直接。但係團宇宙咧需要啲方法，所以今日咧，我想俾一個6步俾大家咧，係一個steps 啦 ，step by steps 啦，跟住我嘅方式，簡單直接，馬上可以學習到去做，好唔好啊？好，咁所以咧第一個步驟啦，大家可能要抄低喎，因為咧我冇乜特別嘅 PowerPoint slide 嘅，主要係我自己分享啦，一啲我嘅小撇步啦。第一個步驟咧就係 make a list。唔知大家做個人生意咧會唔會有客戶嘅名單？但係我做團體生意咧就好需要一個名單嘅嚇，呢個係一個好有思路同埋好系統嘅步驟。首先咧，大家知道喺團險市場或者公司業務方面嚟講咧，都係佢嘅生命週期。你了唔了解個人嘅循環咧？但係你都了唔了解公司其實都有公司嘅生命週期同埋公司嘅循環嘅喎。如果你唔了解，直接衝入去嘅話咧，好容易咧就彈出或者彈入。我哋講團宇宙，我哋希望大家可以喺入邊可以暢泳啦、暢所欲言啦、發掘自己。咁呢間公司嘅生命週期係點樣，令到你後面嗰個 steps 咧 prospecting 係會有好唔一樣嘅。首先啦，我哋理解咗公司嘅生命週期，我哋要有2張名單。第一張名單咧就係一個 warm list， 另外一張名單就係你嘅 cold list 啦。Warm list 係啲乜嘢啊？馬上可能攞開自己嘅手機睇一睇身邊有冇一啲準客戶，例如係乜嘢咧？佢嘅 title 係 GM 啦、MD 啦、HR 啦、CFO 啦、老闆啦、初創啦、風投啦，呢都係我哋嘅 warm list 嚟嘅。因為佢可能咧唔知道你做呢門生意，但因為咧其實 warm list 係路在口邊，客都係在身邊，所以你最中意咧係要問佢哋嘅。我回想起我當初入行咧，第一個客戶咧，我馬上膽粗粗就係 call 我自己嘅表妹，佢係一間5人嘅蚊型公司嘅 trading firm 嘅一個admin 嚟嘅。咁我打電話問佢啊，表妹啊，我而家咧係專注發展公司團險嘅生意嘅。請問你公司有冇團體醫療、團體保險㗎？咁佢就話：表姐，乜你係做呢門生意嘅咩？我以為你淨係做個人生意嘅啫喎。咁於是我有啊，我哋有啊，啱啱做緊報價，而家係一個續保週期、續保階段，我哋揾緊方案。唔啱你攞個報價嚟聽下，就係咁樣 bingo。我就做咗第一張嘅個人團險生意，完全係冇諗法冇思慮，就係開口問。所以 warm list 咧最緊要就係揾出身邊自己本身嘅原有嘅市場。我相信大家好多時候做個人生意，但係忽略咗本身一啲咁嘅客戶，因為你冇問佢，唔知你 focus，唔知你做。但係我本身係好
present 自己，我係好 focus 做呢件團險市場，所以大家感覺到我呢件事情嘅重要性啦，或者係個誠意啦。咁啊 warm list 大家明白啊，係咪？咁大家都要問啦，同埋有時候佢唔係 key contact，佢會幫你去 refer 去一個 right contact， 呢個好重要，因為喺團險市場咧係一個好大嘅藍海，但係人與人之間咧，其實係有無形嘅點與線，所以大家需要把握呢個商機。咁但係啦，我哋想講個 cold list 啦，cold call 先係我哋嘅真正嘅市場。咁點樣做咧？係咪就係打電話去問咧？並非唔係，反而 cold 咧，我哋專注一個字 selections，focus。因為喺香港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公司，好多類型唔同嘅業務，其實好多都中小企啦。香港有90% 以下嘅公司咧，都係10人以下嘅中小企。你要好 focus 去揾呢啲公司出嚟，而 focus 呢一兩個你自己專注嘅 industry。呢一兩個 industry 可能係你入行之前比較熟悉嘅，可以係 IT 啦，可以係服務啦，可以係酒店業，可以係航空業、物流業，乜嘢都好。但係你要揾出一樣嘢，就係佢個行業嘅痛點同埋共同性。因為你呢個我哋下一步咧就要 prospect 佢。如果呢件事情你揾唔到佢個痛點，唔知道佢點解需要揾你嘅話咧，你之後 send 出一啲 message 啊，打電話過去咧，其實佢都達唔到一個共識。咁所以最重要咧 ，warm call 同埋 cold call 係有分別嘅。好啦，再落去咯。第二啦，我哋揾咗做咗我哋功夫啦，做咗我哋嘅list 出嚟之後咧，我哋要做啲咩咧？第二就係 target 啦，係啦 pain point。點樣 target pain point 咧？就係關於你有幾做功課。好多時候咧，我發現好多新入行嘅朋友咧，都中意做 cold call 啊，打起電話就即刻問，打起電話即刻問，即刻講，係咪？咁唔係唔好 ，no brainer 大數定律。但係公司生意嗰個形式咧就唔係咁，其實都好需要策劃啦，同埋諗一套嘅方式，係話俾佢知你好了解佢。係啦，點樣令到你好了解佢咧？其實喺我哋而家本身嗰個市場上咧，已經好多透明度嘅資訊。你要知道佢間公司佢嘅行業，佢而家面對緊啲咩困境？例如疫情之後，其實佢而家係增員啦，定係減員啦？佢係 cut cost 啊，定係擴張咧？佢而家本身需唔需要更加好嘅業務或者更加好嘅人才去留喺度咧？而我哋嘅服務，我哋而家本身嘅團體業務，可唔可以幫呢間公司做一樣嘢？就叫做 co-branding。你可唔可以提升佢嘅質素，提升佢嘅員工，令到佢有所得着咧？嗱，呢啲係好重要嘅要點嚟嘅。所以最緊要就係當我哋出擊嗰刻咧，就好似一個拳手咁，我哋有 punch line， 我哋有 story line 嘅。你出擊咧，一定係要中招，中佢嘅鼻，令佢覺得，咦，你講嘅嘢有一樣嘢與眾不同喎，你講中我嘅痛點喎，你講中我而家真係想揾嘅嘢喎。好，我花少少時間聽你嘅團隊，聽你嘅公司 present 一下你嘅方案。所以咧，團體業務有一樣嘢我想帶出嘅咧，永遠都係一個價格定價值啊！大家知唔知啊？價值係啦，好多時候咧，我哋好 hesitate 或者好唔想進入呢個團險市場，成日都覺得，咦，咪又係講價錢，我公司個價唔靚嘅喎，係咪咁樣樣啊？所以變咗可能，我都唔好試呢件事情啦。但係我想話俾大家知，根據我呢10年嘅觀察，我而家 consolidate 大概50-60個客戶當中，永遠都係同我講價值。你俾啲咩價值佢？你俾啲咩服務佢？你嘅性價比係咪比其他人高？就會令到你可唔可以留得住呢個市場？令你可唔可以喺元宇宙方面發展？永遠我哋都係講一樣嘢，就係價值，唔好講價格，係啦。如果你出擊嗰刻，永遠都係講我係最平嗰間，我哋係最相宜嗰間，我哋係最 effective、最 cheap 嗰間咧，永遠你都係同人去講個價值。講價格唔係講價值，所以有一個口訣嘅，大家可能要寫低啊。呢個我自己本身嘅心法嚟嘅，就係 WYWYN。喂，咩嚟㗎 Phyllis？WYWYN 係咪啲摩斯密碼咁奇怪咧？其實等於咩咧 ？Why you now？Why you now？ 點解係你？點解係現在嘅你？係啦。點解咧？好多時候咧，你發現我哋要做 warm list 咧、cold list 咧，我哋要 approaching 嗰個客啦。其實你開口講説話嗰刻咧都好關鍵。好多時候咧，我做晒所有 research，我就準備會一封 script 啦，或者會準備一個call list 咧去打俾我嘅客戶。所以點解話 selection 好重要咧？如果你重複地不斷地係做同一個類型嘅客戶、同一個行業嘅話咧，佢哋嘅痛點或者佢而家面對嘅問題，或者佢哋想做到嘅事情咧，相對嚟講都係類似，你就會有個同頻，你哋會有個感應做到啲咩事情啦。好啦，首先我講 Why you 先 ，Why you 咧通常我都會 research 咗佢嘅名先嘅，即係而家大家都收到好多唔同嘅電騙啊，或者好多 call 㗎啦，係咪？通常都係喂唔出聲，
睇下你係男定女先，連你個名都稱呼唔到。但係咧，團體業務或者團體事業咧唔可以咁，你一定要知道佢係邊位嘅嚇。譬如我會講Dear Mary、Dear Simon， 我知道你係 ABC 間公司嘅經理，我知道你係 ABC 公司嘅 HR Directors。我見到你喺經濟一周方面咧有個訪問，知道公司而家面臨一個好大嘅挑戰，就係要擴張人手，亦都可能要擴展好多唔同嘅市場。唔知你會唔會有30分鐘時間同我去理解一下我哋嘅方案呢？好多你嘅同業話俾我知，用咗我哋嘅方案之後咧，其實會令到成件事係可以 co-branding 之餘，亦都可以減省咗啲成本。我好想下個星期會30分鐘時間去同你有個會面，講解你嘅方案同埋你而家個方面嘅問題同埋我哋嘅方案。呢個就係我講嘅 why you now。你要 address 佢呢個entitle 啦，亦都話俾佢知我 research 過你間公司，我 research 過你，我知道你，所以係非你不可。我知道你係做緊呢件事情，亦都知道你嘅行業係面對緊呢個痛點，所以我而家 compel 我係揾你去出嚟傾一傾，我哋特登係為你呢個行業製造出嚟嘅方案。呢個就係我講嘅 why you now。大家唔知有冇咁樣嘅諗法，或者有冇咁樣嘅行為咧？因為我過往10年咧都係用呢種咁嘅形式去做，就係永遠都係無論個人生意都好，或者公司生意都好啦，我都係為住呢件事、呢個人、呢個組織、呢個團體去做一啲獨特嘅事情嘅。你有冇將客戶嘅獨特性拉高咧？有冇將你貼心嘅服務 present 俾佢咧？雖然呢個係一個短短嘅5分鐘嘅 call， 或者呢個可能係個好短10零20個字嘅 script， 但係你都要啱時間啦，亦都要有個構思，令到佢覺得，咦，你嘅 mailing 咧唔係 mass mailing 嚟嘅，唔係垃圾郵件嘅，真係 address to 我。所以揀啱時間，揀啱一個位置咧，去出擊嘅話咧，其實你嘅就會無往而不利，個客戶都會覺得好啦，我會用30分鐘時間去了解一下你嘅方案。所以呢個就係我講嘅口訣啦 ，why you now 咯喎。咁第3步啦。好啦，喂，如果你大量去 send 啦 why you now 啦，不斷揾唔同嘅 HR 啦，其實總有一刻會成功嘅。有時候佢未必成功，佢話俾你知，我哋啱啱續咗保喎，不過可能我哋明年6月咧會同你再傾，或者會話俾你知，咦，你呢個方案同我嚟講幾適合，不過唔係我負責呢件事情，唔該你揾 David 啦，或者你揾其他唔同人去傾啦，你就會不斷去攞咗一個 list 出嚟㗎啦。咁你知道我6月份我就揾翻呢間公司，原來而家咧就呢個唔係一個 right contact，我要揾邊位，咁你就會有一個更加長嘅名單。你就可以 fine tune 啦。咁第3步咧，最好就係話馬上就約啦，邀約啦，係咪 appointment 咯喎？咁 approaching appointment 你哋會點樣啊？其實係會點樣咧？係咪一上到去客戶方面就可能揾你公司嘅 support， 或者整一個 presentation 同佢講咧？好多人都會係咁樣喎，一上到去難得有機會，梗係用嗰個 presentation 講緊我自己嘅方案啦。呢個咧，俾我感覺當中咧，其實係大錯特錯。喺個人世界可能係咁，馬上即刻講方案。但係咧，我想講一樣嘢咧，客戶咧就係一個 mirror 嚟嘅，係你嘅鏡子嚟嘅。你同佢講方案，佢咪即刻同你蹲喺塊面講方案咯？你同佢講錢嘅喎，佢咪即刻同你講錢咯？係呢個係我哋唔想見到噶嘛。所以最關鍵就係，如果你係理解客戶，你應該開場嘅時候同佢傾偈 ，build trust。我哋講誠信，我哋講專業，我哋講我哋一個風險嘅顧問。其實我有啲咩價值帶到俾你？而家你面對緊啲咩問題？我哋嘅行業當中有啲咩問題？或者我哋嘅你嘅同業當中用咗我哋嘅方案可以點樣解決佢嘅情況？咁所以你如果馬上就即刻 presentation 啊，15分鐘公司介紹、個人介紹、產品介紹嘅話咧，其實再到最後佢都係話好咯，你攞個報價嚟睇下啦。去到最終極都係講緊價錢，所以客戶咧就係你一面鏡子。如果你同佢講價錢、講方案，佢就即刻馬上同你講方案。咁所以千祈唔好係咁。我哋應該 present 自己就係話：你好，我係公司嘅風險管理顧問，我係嚟幫你解決你嘅問題嘅。係啦，有冇諗過其實當你同客戶講解嘅時候咧，你係要將個 picture 放大。雖然你見到佢嘅可能係一個 point solution， 今日我同你講 MPF。我今日同你講團體醫療，我今日同你講勞保、車保，但係咧好多時候咧，你要將個戰線擴大。如果唔係咧，去到最後咧，又係去到一個講價錢嘅階段。所以通常我永遠咧都會拎一個叫做 solution map 嚟嘅。大家係一個風險管理顧問，所以你係一個 solution provider， 你係一個服務員啦，係咪？咁所以公司嘅風險藍圖咧，其實係好闊。雖然今日我係同你講醫療保險。
但係其實我有嘅工具其實包括咗好多唔同嘅嘢，包括咗 central pooling 啦，包括咗可能 key man insurance 啦、融資啦、公司嘅風險啦、勞保啦、車保啦、公司嘅MPF 啦、public liabilities 啦等等等等。其實你要話俾佢知，其實你可以做到嘅嘢比其他人更加多。你俾佢嘅附加價值，你俾佢嘅服務係更加闊。你係一個 one stop shop， 你可以解決佢所有問題，你都係佢公司嘅風險管理師，係啦。因為好多時候咧，HR 咧其實佢唔需要見 sales 嘅，簡單嚟講，佢唔需要見銷售員，但係佢好想知道坐喺面前嘅你點樣幫佢解難，幫佢解決佢嘅問題，因為每日都面對好多問題。如果你可以幫佢解決林林總總嘅問題，如果你可以幫佢解決一啲睇到或者睇唔到嘅風險嘅話咧，佢係好 appreciate 你嘅。所以如果你 present 自己係一個 sales， 我係一個 account manager， 我係一個前線嘅同事，你嘅價值唔高。最緊要我哋係講價值。但係如果你 present 我係入嚟你間公司去幫你去 fix 你公司一啲見唔到嘅風險，我幫你去處理一啲你同事 claim 唔到嘅錢，我可以幫你減省你哋嘅 claims ratio， 我可以令到你自己本身嘅 budget 低咗之餘，保障福利更加高，我可以令你嘅形象更加好，因為我哋公司可以 co-branding 等等等等。咁樣嘅話，佢就覺得你嘅附加價值係好大。就會可以將你嘅戰線咧慢慢拉闊，唔好忘記喎，因為你係 cold call 入去嘅喎，係咪啊？你 cold call 可能你未同佢有個特別嘅人脈嘅關係，或者佢唔知道你嘅做事方式，所以第4步咧就好重要啦。當你同佢傾完你自己本身嘅方案之後咧，你就要同佢標一樣嘢，就係標 dreams 同埋點樣 deliver。你嘅方案點樣去配合你嘅方案？因為一個信念咧，我成日都係咁樣諗嘅。你為對方描繪嘅影像或者形象有幾大，你嘅業務就有幾大。團體業務可以好細，但係好多時候咧，亦都可以發到好大。因為好多時候咧，呢50-60個公司咧，我同我一齊係成長嘅。咁最重要就係我哋贏咗入去啦，唔係等於下一年我哋要出翻嚟嘅。係最關鍵就係你可以持續地不斷喺入邊去擴闊你嘅人脈，入邊做 cross sell， 再做 up sell， 建立唔同嘅信任同埋信譽同埋你嘅品牌。所以描繪嘅影像有幾大咧？通常除咗個 solution map 之餘咧，我都會 present 自己就係我可以為你做啲乜嘢。Phyllis 或者我個團隊而家入咗去，其實我哋由頭到尾呢1年之內，其實會點樣去處理？你要喺未贏呢張單之前咧，已經要幫佢 walk through 一次，就係話，如果呢件事情係你處理嘅話，呢1年我同埋我個團隊同埋我哋成間公司會點樣令你去走上軌道？點你轉移風險？點樣你哋嘅員工更加滿意？點樣令到你覺得叻，老闆會讚你讚得好？呢啲咁樣嘅事情咧，就係喺我哋嘅 pre-sales 我哋之前嘅階段咧，就要幫佢描繪一件事情，畫一個方案出嚟。所以 storytelling 咧係好重要。好多時候咧，我都會夾雜一啲案例啦。點樣幫佢實行啦？我哋嘅人物嘅人設啦，會放幾多個人啦？係極之細緻話俾佢知嘅。OK，咁另外啦，喺個過程當中咧，除咗 present 你嘅方案咧，我哋要盡力去同佢傾偈，揾2樣嘢出嚟。第一樣嘢就係個推因，個 push factor。究竟現在嘅服務商或者而家嘅方程式咧，有啲乜嘢令到佢覺得唔滿意，令佢走嘅咧？啊，即係嘅公司都係一個關係啊，係咪？如果個關係好完美冇缺口嘅話咧，理論上佢係唔會 call 價，唔會疏成，唔會揾你。都唔會嚟諗住望下嘅，係咪？但係你要揾出其實佢自己本身嘅推因係啲咩嘢？推因可以係公司嘅推因，佢覺得呢個產品其實已經唔夠 scalability， 因為公司可能擴張已經包含唔到佢而家本身嘅需求啦。呢啲可以係推因，或者係個人嘅情況都得嘅。因為譬如話有時候一啲老闆 claim 錢個 claim experience 唔好，或者佢覺得永遠打熱線都冇人聽，呢都係一啲推佢走嘅原因。所以你就要將呢件事情咧係放大再擴張。令佢諗下啊，如果呢件事情倒行逆施，如果可以更加好嘅話，你生活會唔會更加好？你嘅工作會唔會更加順利？你老闆會唔會更加歡喜？第二樣嘢就係個拉因啦。頭先我講啦，所有嘢都係一個拉因嚟嘅。嗱 ，push factor 係好重要，因為 push factor 咧就係如果佢已經有個走嘅動機，你就可以好容易拉佢過嚟啦。咁但係亦都係講pull factor 可能未必好明顯嘅，所以你最緊要就喺個傾偈途中，你要建立咗呢件事情。咁我可以分享啲真實案例咧，最關鍵咧都係要持久同埋持續嘅。喺我過往呢10多年嘅工作經驗生涯當中咧，其實我 call 過無數多張嘅公司團體嘅單，即係有50個，後面梗係失敗咗好多個，亦都有人走，亦都有人留嘅。但係最關鍵咧就係，就算佢走咗，佢都會知道呢個係
我試其他唔同嘅 service， 但係佢都會翻轉頭用翻我嘅 service， 呢個先係個 customers 嘅 royalty。嗰個拉因係好重要，因為你明年嗰一年咧就係要 present 話俾佢知，其實我點樣可以專注為你去 deliver 翻我嘅 promise 嘅。係啦，咁另外第5點咧，好啦，去到最後，我哋而家入咗間公司喎，真係入咗去之後咧，你就要 show 展示自己嘅實力啦。好多同業話俾我知係啊，我贏咗呢個單嘅，3人公司、5人公司，同佢一齊成長，1000人公司都好啦。但係下一年報價嘅時候咧，我就輸咗啦，翻出嚟啦。有一樣嘢最重點咧，就係其實佢冇喺公司入邊咧做一個實力嘅展示。嗱，講翻我自己咧，其實我好多時候咧都喺公司嘅環境上面出現嘅。咁就係講乜嘢咧？通常我就會公司做啲 member briefing 啦，可能我每3個月就會做 member briefing。有新人我會做 member briefing， 我有大小事情我都會走上公司。第二咧，我都會同公司講咧，就係我嘅團隊咧都會喺度擺一啲資訊站啦，或者服務台啦。為啲咩咧？就係為咗萬一個客戶有啲咩事情嘅時候，第一刻就係諗起我，同埋諗起我嘅團隊。我係最就近嗰個，佢唔需要打 hotline， 我係 key contact。仲有一樣嘢嘅撇步咧，就係話，如果大家有信心嘅嘢咧，就有信心嘅時候咧，可以係自己做晒所有 presentation， 因為好似咁樣一個 member briefing， 大家嘅焦點就係集中喺你嘅身上，而唔係其他 presentation， 唔係其他公司嘅人員身上。你就係佢嘅唯一，你就係佢嘅 key contact， 你就係佢嘅解難師，呢個係好重要。如果你係一個以一敵百，乜嘢都可以搞得掂嘅人咧，其實個 HR 或者公司就會黐住你，因為你可以幫佢解決晒所有問題。所以咧，我係會同佢 schedule 晒一年之間，我會點樣支持佢。每個星期4嘅朝早我就會喺度㗎啦。幾時咧我就會過嚟收 claim， 幾時咧我就會做一啲團體嘅briefing， 同埋我都會做一啲增值嘅服務嘅，可能做一啲演講啦，做一啲分享啦。咁公司嘅解難師嘅角度係好重要嘅，即係最緊要就係每一個客戶咧，好多時候佢有自己心入邊嘅問題，但係未必會喺公司嘅情況會同佢講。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都會喺公司係縱向、橫向、打直、打橫等等咧，我就會不斷地發展我自己嘅人脈嘅。有幾個原因，第一就係話每時嘅逐步階段咧，你都需要呢啲人脈去支持你。簡單啲嚟講，好多時候咧 make decisions 或者最終嘅決定公司嘅方案咧，都係嗰1-2個 key man 嚟嘅啫，係咪？咁所以我會好努力咧去做啲 key man 嘅生意，或者做啲更加可以入侵咧，或者做周邊 cycle。可能今日入嘅可能係 MPF， 但係聽日嘅我可以同佢 sell 埋個團體醫療啦，可能 sell 埋佢嘅 public liabilities 啦、product liabilities 啦，其他唔同subsidiaries 嘅一啲 business 啦等等。嗱，呢個係咩咧？其實係好多時候咧，我都會知道一啲重要嘅人士咧，其實佢可能就係出差。呢個咧就係我去因為團體醫療咧，我去啟動咗一個 SOS 嘅 service。幾年前㗎啦，5-6年前某一天，我朝早6點鐘就收到 HR 打電話俾我，就係話老闆而家喺日本山邊滑雪，但係唔好彩啦，俾車撞親，係啦。佢而家咧失去咗意識，而家得佢太太喺身邊，佢冇買任何旅遊保。咁你有冇嘢可以幫到佢？係啦，咁佢把聲係震晒，佢都好緊張。咁喺嗰個情況之下，佢冇任何支援，所以我知道我就係要挺身而出去幫手去接受呢件事情。所以好周邊嘅 SOS 嘅 service evacuation 咧，我都處理過。最終極咧，我就要同醫院啦，係啦，因為日本又言語不通啦，佢唔肯放人啦，我亦都要去 convince 佢哋飛翻嚟香港做手術啦，我亦都要處理航空公司個機位啦，我要處理佢本身嘅保單嘅事情啦，處理佢本身嘅情況啦、經濟狀況啦，好擔心翻嚟香港用幾多錢啦，林種種啦，咁最終極佢係我揾咗一個專業嘅急症室嘅醫生同埋急症室嘅護士咧，就係坐一個醫療嘅專機飛去日本escort 佢翻嚟香港，去到停機坪之後再送北大嶼山醫院咁樣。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咯。咁所以就好多時候點解我話做團體業務生意可以令到你打通行業嘅任督二脈咧？就係你會面對好多 claims， 你會面對林種種嘅 operational 嘅事情，你要對內，你要對外，你要平息一啲紛爭，你要變成公司嘅解難師，你要喺客戶心目中去諗呢件事情點樣盡量幫到佢。咁同埋你都會接觸到好多周邊嘅產品，唔係淨係最簡單嘅醫療，唔係淨最簡單嘅 saving plan。而係一啲好周邊嘅產品，而呢啲故事咧，往往係救急扶危。你可以將呢件事情擴大，再話俾客戶知，如果你嘅公司有人遇到咁嘅情況，我有個能力去幫佢處理。咁呢啲就係話點樣透過一個服務同埋透過一個幫助咧，去做一個銷售。我永遠都係講一個信念，就係我係幫咗先，我係 help 咗先。
我係 give 咗先嘅。最關鍵就係我唔理我做唔做到，但係我心態就係我會揾我嘅資源，我會揾一啲幫到手嘅人去幫你，係啦。In order to help me to help you。所以咧呢啲係一啲我喺公司咧接觸到嘅案例，就係佢冇任何保險，但係淨係依賴公司嘅一張團體醫療，去不幸啦，佢係癌症再次復發，咁所以佢 claim 咗好多錢。咁我喺個社交媒體咧，就有時會講係好多同業中意 post 一啲獎項、post 一啲現金、post 一啲 TTT 咁樣唔同嘅情況。但係我最中意 post 一啲真實嘅案例。究竟你作為一個人，作為一個保險從業員，作為一個 advisor， 你可以點樣處理一啲佢而家面對緊嘅難關？哪怕係一個小小嘅團體醫療。咁所以如果做公司醫療，你可以 position 自己 as 一個真正嘅 premier advisor， 你係一個顧問。你去幫佢解決身邊嘅問題，而呢啲咁樣種種嘅奇難雜症咧，係會令到你之後個人嘅銷售又好，或者公司嘅銷售嚟講咧，都係無往而不利嘅。即係大家講開嘅時候咧 ，HR 都會係好眼泛淚光，佢唔知道如果呢啲事情發生喺佢公司嘅身上，可以點做？唔該 Phyllis， 你可以話俾我知，我點樣可以做到？係啦，咁呢啲亦都係啦。如果你係做公司嘅團體醫療保險咧，你嘅層次比其他人嚟講咧係唔一樣。佢會覺得咁難嘅嘢、咁複雜嘅嘢、咁微小精確嘅嘢，你都可以處理得好。我個人保單你應該冇問題。確實都因為咁，而我可以喺公司入邊咧係擴展好多個人嘅生意、個人嘅人脈。咁所以咧，客戶睇你嘅眼光咧係唔一樣。我唔知道大家入咗行幾耐啦，好多新人嚟講咧，可能都係會俾人 reject 啦，覺得你係咪真係做得耐㗎？你係咪真係有能力㗎？你係咪真係專業？但係如果你真係可以打通呢個團體業務嘅任督二脈咧，佢哋睇你嘅眼光係唔一樣，因為你有好多唔同嘅真實嘅案例，你每日嘅 claims 係如雪花湧至，你每日嘅 operational 咧係好 smooth 嘅。咁所以咧你會最關鍵咧就係用呢一樣嘢咧係建立一個人嘅品牌。我想講，雖然今日我唔係講個人嘅 brand building， 但係記唔記得頭先我第一張 slide 就係話，有冇諗過喺你自己本身嘅社交媒體去建立一個唔一樣嘅風景咧？好多人嘅風景都一模一樣嘅，可能我哋去旅行啊，我哋可能會攞啲獎項啊，可能我哋去啲組會啊，如何，那個，但係我自己本身嘅風景咧係唔一樣，就係每日話俾佢知，其實我幫咗幾多人，我做咗啲咩實事。所以最關鍵咧，其實it's not about your personal， 係關於你去 serve something bigger than you。你將你自己放埋一邊，你點樣去救急扶危，你點樣幫佢達到佢自己嘅目的同埋要求。呢個都係我哋今日所講嘅發掘創不同、卓越誠信，就可以喺呢件事情上面可以彰顯到啦。咁最後一個 step 係點樣？唔係就咁完結嘅喎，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就會好善用社交媒體啦，縱向橫向咁樣咧，我會給我嘅粉絲，因為做咗好事咧，你係要俾人知嘅，同埋你要俾人知道保險嘅故事、保險嘅價值，你點樣可以理賠當中獲得個風險轉移咧？呢啲係我哋自己作為保險人當中，我哋係需要將呢件事情係彰顯出去。咁所以咧，最關鍵就係我喺入邊咧，頭先我哋講話，佢覺得哇 Phyllis 你做個 service 係冇得輸啦，性價比非常高啦，係佢有個黏貼度啦，唔想走。而呢個 steps 咧，唔係令佢唔想走，係唔想走之餘咧，令佢走唔到嘅。如果你間公司挖根挖得好深，你上下面即係上中下所有人脈都係你自己本身嘅線人，都係你自己嘅客戶，再加埋佢入邊唔同嘅保險元素，都係你慢慢侵蝕變成你嘅 food cycle， 變成你嘅食物鏈嘅話咧，其實佢走唔甩嘅。講真，真係走唔甩。你就算甩咗一嚿，甩咗個車保，甩咗可能個 cargo insurance， 甩咗個 public liability 都好啦，佢明年就會揾翻你，你都又係做變翻報價機器喎。但係唔緊要，佢就知道你性價比高，個保費貴少少，但係佢知道服務多咗好多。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都會喺我自己社交媒體平台咧，我就會叫佢哋做一啲 recommendation 俾我。嗱，大家新人係咪成日都講話，我哋要攞 referral 係咪？好難㗎嘛，係咪？但係叫客幫你做個 recommendation 咧，個主導權就係喺你身上喎，係咪啊 ？recommendation 呢啲美言美事咧，大家時候咧都會好容易去攞到。攞完 recommendation，你就可以將呢樣嘢去信息去發放。如果有啲 key man，如果有啲重要人物都喺個社交媒體上面稱讚你或者表揚你嘅話咧，其實你呢個係我哋叫做 word of mouth， 你嘅 service 嚟講，其實應該係好實淨，所以亦都係可以好容易幫你擴展啦。但係唔好忘記咧，人與人之間咧都係有一個無形同埋有形嘅網。點與線，其實我哋每日做嘅事情就係乜嘢咧？Connect the dots。
connect 一啲你睇到或者睇唔到嘅 dots， 呢個就係我哋每日做嘅事情。公司嘅要員 HR 其實都好似一個音樂椅，好似一個 musical chair 咁樣走嚟走去。佢今日喺呢間公司，佢走嗰刻會點樣啊？佢會帶埋你嘅 goodwill， 帶埋你嘅感覺，帶埋你嘅品牌，帶埋你嘅感受去一間新嘅公司。因為你曾經幫助過佢，佢一定會記得。呢個係最深刻、最直接嘅連結嚟。所以喺新公司嚟講，佢就會從事翻一模類型嘅嘢。咁啊，HR 唔會轉咗其他唔同嘢，佢仍然係 key man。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就會做好多唔同嘅 referral， 我就從而間又獲得一間新生意嘅轉介。OK， 咁所以最緊要就係我哋要 become an advisor that someone needs you， 成為一位有人需要你嘅專業嘅顧問，有人需要你。而並唔係你需要人嚟成就你嘅 agent，OK？It's not an agent that you need someone。最緊要咧 ，when you try to sell， 好多時候喺公司業務咧，你講幾多都冇用，實戰實質你點樣做先有用。所以當你去 sell， 你 hard sell 嘅時候咧，人係會走。大家坐喺度聽我講嘢，係因為我喺度 teach， 我喺度 share。我喺度分享緊一啲要點，我希望大家有得着，希望大家得到 insight， 所以啲人咧見到我開始入緊嚟 people come， 所以呢個我成日都係一個座右銘話俾自己知 ，when you try to sell people go，when you try to teach or share or inspire people come， 就係咁簡單。個人業務、團體業務都係一樣。今日時間分享差唔多，不過我哋 conclusion 一下6步打入我哋嘅團險宇宙。係啦，首先第一咧就先製作清單啦 ，make a list。呢個 list 咧有 warm list 有 cold list， 記住兩個 list 都一樣重要。團體業務係一個好大嘅藍海嚟嘅。第二 target the pain point， 圍繞客戶嘅痛點。記住我講嘅口訣係咪啊 ？WY，WYN，Why you，Why you now？ 點解佢要揾你？你點樣了解佢？呢個行業上面佢需要啲咩嘢？你做咗啲咩嘢會令到佢可以有更加好嘅發展？第三，見到面之後，我哋點樣可以自信地接合？話俾佢知，我哋係過嚟做服務，拼一個 blueprint， 我哋嘅 solution 嘅 blueprint， 我哋有個風險嘅圖表出嚟。第四，你要實踐話俾佢知，幫佢 build dream， 而可以 deliver 到你嘅 promise 係好緊要。最尾就係要展示實力，你喺入邊去 build 你 credibilities， 有膊頭有責任 show 俾佢睇，你點樣去服務佢嘅員工。最尾就係你自己可以中環打直打橫去中環銷售，加埋嚟咧就係 MTA Day Go。多謝大家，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嘅分享。最尾總結咧，我想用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書咧，就係 James Clear 嘅《原子習慣》。每天進步1%，一年強大37倍。雖然大家而家唔係從事團體業務，但係每一日咧從事有關嘅事情咧，複式效應，我相信大家亦都會好似我咁樣喺個舞台上面發光發亮嘅。明年今日，我希望咧喺呢度再見到大家，大家可以分享一下你團體成功嘅方案。如果中意我嘅分享，大家可以 follow 我。如果影咗我靚相，記住聽翻我。多謝大家。